嚟連我。係啊，有時候你哋打字咧，我會連你哋嘅。有啲人匿名連，但係咧我見到你話我連好多次都連唔到你。而家就冇匿名咯，咁算啦。我都你等下改咗個名佢啊，或者設置私密就得噶啦。喺邊度連設置私密啦？你等下攞播之後，你撩我或者問下人，我點樣可以設置私密啊，或者改咗個名，人哋就唔會記得你啦。哦，咁冇乜問題啊，即係我都係嗰啲係家庭事嚟嘅啫。咁我就講我自己之前喺5年之前咧，就識咗個即係去唱 K 咧，成日識咗個離咗婚嘅男人。嗯。佢咧初時嗰陣時同佢相處咧係即係冇即係感覺到佢嘅冇乜嘢嘅。咁即係佢啲朋友都話佢依個人都幾好嘅。其實你5年前你係結咗婚未㗎？結咗嘅啦，離咗。你係當時5年前係結咗婚已經離咗婚㗎啦？係啊，離咗好耐㗎啦。咁而家單身。咁佢咧嗰隻嘢咧？嗰隻嘢就係都係離咗婚，有個女嘅。哦，咁你哋兩個就走埋一齊。係咁我聽佢啲朋友，即係都係我啲朋友介紹俾我識嘅。佢話佢個人都冇乜嘢嘅，又唔會話即係撒滾啊，或者去溝女啊嗰啲咁。問題佢係咪成日唱 K 嘅？以前佢係偶爾出嚟唱 K 定係成日去蹦七七㗎？都偶然。哦，偶然出嚟蹦嘅啫。咁之後我去了解咗佢5年啦。5年之後咧，即係都有時咧，佢係叫我見佢屋企人啦，同埋即係差唔多拉埋天窗㗎啦。最近呢段時間咧，佢就真係比較冷淡啲咯，因為我而家同佢係未領結婚證嘅。點解冷淡啲咧？就係上幾日就係因為佢大嫂同埋佢阿媽就出現咗問題，就碰到我底線。係咩問題碰到你底線啊？我等下呢個叫阿芳嘅。佢就好似佢大嫂好似睇我唔順眼咁咯。係咩問題啊？因為大嫂啫喎，除咗利益嘅話，點解會睇你唔順眼嘅咧？我就係唔明白啦，因為我比較有家養唔係家教嘅。就係去到人哋屋企咧，最起碼就我唔理你係點樣啊，我都會叫你阿姨啊或者大嫂啊咁跟住佢叫嘅。咁就係佢大嫂好似每一次我叫親佢咧，佢都唔會即係唔會睬你啊！即係佢唔係聽唔到。佢性格係咁樣，我唔知佢性格係咁樣。但係咧，佢同佢嘅朋友唔係㗎喎，好熱情㗎喎。咁佢分咗家未㗎？佢哋？即係你話佢嗰個男人。你嘅男朋友同埋你嘅佢嘅大佬分咗家未？分咗噶，佢係堂大佬嚟嘅咋。係堂大佬嚟嘅咋，咁事不關己啦，冇所謂啦呢啲。冇所謂，咁我就由佢啦。咁依度都仲唔係咩問題嘅。咁咧佢間唔中咧，即係我唔知佢點解就特別錫佢個女嘅。仲有陣時，即係你個前妻已經唔啱啦，離咗婚啦，佢前妻又即係搵過第二個，就係因為咧去勾佬。呢個姐姐仔我連翻你啊，因為你俾人哋語言無法識別啦，我仲差50個棒棒，有棒棒嘅可唔可以幫阿小娟姐姐上上？啱先呢個姐姐仔叫咩名啊？我連翻佢上嚟啊，我等緊你。啱先呢個姐姐仔叫咩名？我連翻上嚟啊！喂，啱先呢個姐姐仔叫咩名？我連翻上嚟啊！響唔響度？雨後陽光，你響唔響度？你俾人哋 cut 咗落去，語言無法識別唔關我事噶吓，係真係語言無法識別吓。
喂，喂，阿思源，係你係咁樣噶，咁啊佢係好，即係佢個前妻仲同佢有咩來往係咪？其實冇噶，佢口口聲聲話同個前妻唔係咁好，我永遠都唔會原諒佢，冇即係唔會有任何信息嘅接觸。多謝夕陽無限好。佢大嫂咧，同埋佢阿媽咧，經常喺我面前咧就提佢前妻。即係無意之中咧，佢嗰次佢大嫂喺我面前講，佢話咧，佢呢個女啊，佢阿媽生佢好容易嘅啫咁。其實你呢啲事你講俾我聽係冇用嘅。咁佢生得容易，即係佢意思係咪叫我你唔怕生同佢生仔㗎？你生就得㗎啦。咁其實生仔唔係好辛苦㗎咋咁。即係咪暗示俾我咧，還是想挑撥離間咁咧？我認為你諗多咗，你至緊要咧，你就同你老公相處成點樣？你咪長期同佢相處噶嘛？你自己有嘢做噶嘛？唔係啊，佢直頭鬧我啊！哦，佢直頭鬧你？佢直頭鬧我啊！佢話我都經常慣咗啦，佢成日咁樣提佢前妻。唔通我去鬧佢啊咁？佢話而家我有今時今日都係多得我個大佬同埋大嫂嘅咋咁。即係你啊？邊個係咪你老公話直頭鬧你？係啊，爭住佢大嫂噶。即係佢對你態度唔好，但係佢爭住佢大嫂。佢阿媽咧有陣時咧入佢屋企叫聲佢咧，好似無動於衷咁咯，又話嗰啲錢咧係佢阿媽揸住嘅，佢自己一分錢都冇噶。你話叫佢俾啲，即係嗱嗰張即係屋企佢間房啊，嗰個呢個冷氣機滴水啊，好似落雨咁啊！我叫佢揾師傅整翻佢咧，佢又話冇錢整。其實佢農村嘅，佢有嗰啲地分嘅，就有好多錢收啊，都係俾晒佢阿媽嘅。姐姐啊，不如咁樣啦，我想問下你咧，你係咪準備嫁佢噶？未登記嘅。未登記噶，好啦。嗱，你未登記嘅，你首先你要了解清楚，你嫁咗過去要唔要生小朋友先嘅？你會唔會同佢生小朋友先嘅？第一個問題。要啊。好，第二咧，你嫁咗過去之後，佢俾唔俾禮金你嘅？禮金係要由佢阿媽話事咯。你直接問佢，你收唔收得到？你唔好理佢媽話唔話到事啦。問過啦，佢話我冇錢啦，我要。咁你冇錢嘅話，咁有冇人幫佢出，定係點樣？嗱，呢個男人就係冇錢一句話。佢阿媽咯，佢阿媽收晒佢啲錢咯，佢話。咁俾唔俾？佢自己有冇嘢做嘅？有，佢有份office 嘅，即係坐辦公室嘅，佢做乜春嘅嗰隻嘢？都係3000蚊到啫喎，佢嗰啲都唔係。你做乜嘢㗎，姐姐？你今年幾大啊？我喺一個商場做嘢咯。好，你商場做嘢，你幾多錢收入？納埋晒，我有股份嘅，咁都有5-6千咯。有股份5-6千一個月。係。我問你，你嫁咗過去，你生咗個小朋友，你自己有個小朋友嘅，唔使你帶嘅係咪？佢要生仔。咁你實生仔㗎啦？我就係呢個問題，就係唔肯妥協佢咯。你第一，你要生仔，第一你唔可能一定生仔嘅。第一個問題，你自己諗下，你自己有冇能力實生仔嘅？你實生仔嘅，你可以嫁到過去嚇。仲有一個問題就係。你嫁咗過去，佢3000蚊一個月，你嗰幾個月你冇嘢做嘅，你有幾多錢積蓄？你養唔養得起你個小朋友？因為佢得3000蚊嘅啫，佢靠佢老母嘅。咁咪就係有啲佢嗰啲朋友啊，就勸我啦。佢話：唉，
你嫁咗過去啦。等等姐姐，你唔好等人哋啲朋友勸唔勸你，我而家問你呢啲問題，你只能夠答我，你得定係唔得，接受定係唔接受？你嫁咗過去，你要養細佬哥，你養唔養得到？梗係唔得啦，要兩。咁你嫁過去做乜嘢？你今年幾大？30幾咯。你30幾歲，你拍拖唔好咩？佢又催我結婚。佢催你結婚，問題係佢俾唔俾得到你想要嘅嘢？俾唔到。俾唔到你結乜鬼？仲有咧，有個最可恨嘅就係佢唔知欠美團公司嗰啲債務啊，就咧將我嘅電話咧提供咗俾嗰度嗰啲公司啲人，而家日日咧有嗰啲無名嘅電話打俾我。咁佢欠人哋幾多債先？話姐姐你唔好話傻更更咁嫁咗喎，因為如果又欠債又冇錢，係咪先？你又俾唔到你安全感，屋企咧阿媽媽又話晒事嘅話，你死直㗎喎，你入咗去。係啊，佢話嗰鋪床冧咗啊，斷咗冇即係瞓唔到啊！佢都要問阿媽攞錢嚟買嘅。咁你點算啊？咁以後問你噶咯喎，因為阿媽要老噶咯噃，阿媽幾廿歲噶咯噃。不過佢但係佢好耐先香噶喎，阿媽幾廿歲，仲有7、80年咧。佢阿媽應該50、60歲嘅啫。係。佢仲有30年嘅生命噶喎，你捱到30年咧，你先至可以攞到阿媽啲遺產噶喎。咁即係點啊？咁即係話你嫁到過去，佢乜嘢都俾唔到你。但係如果你話等住攞阿媽手上嘅股份咧，阿媽仲有30年咧先至係駕崩嘅，即係話成100歲。咁你等到30年之後，你都老咯。佢因為佢啲錢養晒呢個即係個前妻個女啊嘛。咁嗰3000蚊仲要養晒個前妻個女嘅，咁你點算咧？你生仔邊個養咧？撲心撲命咁為呢個孫噶，我睇住。咁你撲心撲命為呢個孫，咁你點算啊？有冇人撲心撲命咁樣啊，姐姐仔？所以我呢啲事都冇夠膽同屋企人講。如果我講咗咧，佢應該我阿媽呢份人佢會好慘，因為佢見到個女係咁樣，佢。我都覺得你慘啊，姐姐。好彩你未結婚啫，如果你結咗婚嘅話，我都喊3聲啊。就係平時咧，我聽下小婉姐姐嘅節目咧，佢又聽到，佢好反感我，好反感啊！抱住嚟聽，咁跟住有陣時咧，我戴耳機，佢就唔知我搞乜鬼啦，喺個語音唔係喺個抖音嗰度。佢喺我隔離㗎。佢唔中意咯。講嘅係唔中意啦，我講嘅係事實嚟㗎嘛。死火啦！係咪個老公行咗入嚟？死火啦！死火啦！咁唔中意，但係我講嘅又係事實嚟喎，你可以連佢上嚟嘅喎。啱先呢個朋友仔係邊個嚟？我連翻佢啊。啱先呢個朋友係邊個嚟噶？你話俾我知啊！大床鋪床爛咗都要問阿媽攞錢嘅男人，你點嫁？死啦！等下咧我又俾人哋鬧到仆街噶咯。